係我啊。吓？哦，你講啊，你講嘢啊。我阿妹啊，依家仲瞓緊喺醫院啊。我想問一下我妹夫點處理？哦，唔好意思啊，咁倒數第一個邊個嚟啊？倒數第一咪。喂，倒數第一咪嗰個係邊個嚟㗎？小燕姐姐。係，你又點樣？你咩狀況啊？你又？我想喺呢度買份嗰啲深海魚油。哦，我等下先上啊，我1點鐘先上啊，好唔好？如果唔係我俾人話嘅。Q10。我等下上啊，好唔好？好啊，不過我唔知點買喺度，我未上過嚟。我回關你啊，好唔好？好，咁你放我落嚟啊。我移關咗你吓。好，拜拜。你講啊，繼續講啊。我妹依家瞓緊喺醫院咯。我想問下我妹夫點處理？因為佢係依家係腦出血啊，而且仲喺嗰個係俾你妹夫打到腦出血係咪啊？唔係，係突然之間腦出血嘅，唔係打嘅。咁佢點解會腦出血？嘅係突然之間自然腦出血。係啦，即係突然之間腦出血嘅啦，冇話打佢啊，係佢自己腦出血噶。咁你而家你個仔，即係你個妹夫就唔理嘅，乜嘢都唔理。係啊，我妹夫依家喊叫佢攞錢出嚟，佢話冇錢，唔肯俾錢出嚟救我妹啊，因為我妹依家仲喺度重症監護室。咁你而家想點啊？你而家係約咗佢上嚟係咪？係啊，我今日約咗佢上嚟啊，想通過小妍姐姐個直播間睇一下，能夠有乜嘢辦法或者眾籌嘅方法幫我妹咯，渡過呢個難關。你一講呢個籌字，我哋直播間都唔會入人咧，我都唔知講乜嘢好。你等等我先得唔得？呢個蛇仔係邊個嚟嘅咧？喂，你好啊。喂？連錯咪係咪呢隻狗？喂？係小妍姐，喂？聽到嘛？係，我聽到你係佢妹夫啊？係啊，我係佢妹夫啊。咁你係佢話叫我連咗上嚟，佢話你個老婆喺醫院嚟喎，腦梗腦中風係咪？即係咁嘅，小妍姐，我一直都喺直播間咁聽緊我老婆嗰個家姐講嘢嘅。即係我已經仁至義盡噶啦，我都無能為力。點解咧？小妍姐，你即係你已經俾錢俾到無能為力，定係點樣咧？唔係俾錢俾到無能為力，而係有啲你等下先啊，阿梁仔邊個？係咪阿梁仔啊？係咪口型對唔上啊？口型對唔上嘅，你可以退出咗，然之後再入嚟啊！阿梁仔，你可唔可以覆我啊？屌你閪仔話我大把錢，我發達啦！你以為我發達啦？對得上嘅，咁你繼續講啊！得嘛？係嘛？得啊，哥哥。即係其他問題嘅，唔係我出錢出到無能為力，即係嗰個心口攰，即係我都唔識點講，你連我上嚟都冇用嘅。點冇用啊？阿鳳係你老婆嚟噶，佢出咗事啊，你唔負責任，邊個負責任啊？係咯，自己老婆有事你都咁樣。自從佢出咗事到依家，佢出咩事啊？係咩問題出事？係咩問題出事啊？係嘛？佢腦出血。嘈交。佢腦出血佢係入咗醫院到依家，你先出現過一次噶。係咯。我後尾都係我同我阿媽照顧咋，後尾啊，你未嚟過啊？真係咁嘅，你阿妹出事係咩嘢原因？你自己清清楚楚嘅。我出現過一次，你負唔負責任噶？咁講嘢，你係佢老公嚟噶。我點唔負責任啊？你個妹對唔對得我住先？咁係咩事先？生日嗰日，喺佢生日嗰日係嘛？我喺屋煮口飯，咁買口蛋糕，等佢翻嚟同我哋屋企人過生日，咁啊開開心心嘅。點知佢點啊？佢走去同其他男人過生日，
咁點解無啦啦會腦出血嘅咧？係咪撞車啊？定係點樣啊？唔係啊，佢係同其他男人過生日，搞埋一齊喺床上搞到高潮嗰時腦出血㗎，明唔明嘛，小圓姐？咁都會出血？唔係啩？咁樣誇張啲喎，哥哥。你要搞清搞楚喎，你咪冤枉人哋喎！你搞嘢嘅時候，你都會腦出血，咁咪少有啦。搞嘢高潮嘅時候腦出血嘅，送入家後嘅。你問家姐啦，家姐係咪先？係咪家姐？我唔知道你哋夫妻之間發生咩事，我都唔清楚係咩回事。我就係送到喺醫院就叫我哋過去，真係喺醫院搶救啦。我邊知佢係搞乜嘢，為搞到腦出血。咁你而家後尾你都知㗎，你後邊你都知㗎。如果咁樣嘅家姐，你就係冤枉我阿妹，我唔知道有呢一回事。我冇冤枉你㗎，妹家姐係咁嘅，即係講我哋兩公婆鬧矛盾係嘛，乜嘢都好，但係你冇可能攞鬧矛盾個藉口出去同契家佬開房㗎，係咪先？咁你肯定知嘅家姐，如果咁樣嘅話，嗰時候扭出血，你而家叫我籌錢去孭佢，又點得啊？總之夫妻之間鬧矛盾呢啲嘢，我依家唔想理啦，依家係要救我妹要緊啊！因為你哋同佢哋結咗婚10年啦，你有冇良心啊？你見死不救啊！依家我又點見死不救啊？我同你講，我去醫院嘅時候，係咪先？我都非常難過嘅，我心都好難受嘅。但係即係你當時去到知道佢腦緊嘅時候，你係好難受嘅。即係我未知道佢乜嘢事情腦緊嘅時候，我心裏好難受嘅。即係好難過嘅。但係當我去到嗰度，知道係咩嘢原因導致佢腦緊嘅時候，我真係心都涼咗嘅。佢嘅所作所為，我真係冇辦法接受嘅，係個男人都唔辦法接受嘅。咁直播間嘅男人，你哋打下字咯喎，女人你咪打字喎。如果唔係嘅話，你自己經歷過呢啲嘢，你又打咗字嘅話咧，你自己良心都過意唔去喎。嗱，咁我可以講嘅，因為咧我真係冇勾佬嘅，我冇勾嘅，我係對得住你嘅哥哥。誒咁嘅小賢姐姐啊，係大家停下，我講幾句好嘛？你又講下呢個天涯共此時。係腦出血咧，可以治得好嘅。我老婆咧係2023年嗰時腦出血，使咗7萬蚊做開腦手術醫好啦。腦出血個情況咧，一般有高血壓嘅，一係就腦咧有問題，原來嗰啲血管啊狹窄咗有問題出血。但係如果咧有腦瘤有問題腦出血。第三個咧係有高血壓，原來佢有高血壓，又會腦出血。到緊張你做乜嘢事緊張嘅時候，有可能腦出血。佢嗰隻腦出血咧，我估計你應醫得好嘅，如果肯出錢醫得好嘅。我老婆使咗7萬蚊醫好咯，開腦咯，開腦啊！阿天牙哥啊，依家唔係醫口唔醫口嘅問題啊，係我老婆咩契家佬嗰時扭出到佢個妹，佢個家姐依家要揾我俾錢醫佢嘅問題啊，知道冇？呢個叫做下邊呢個叫阿 Q 嘅，你講下嘢。我唔評論啦，我唔評論嗰啲嘢嗰啲事咧。一位講下先。依家我妹就係又話要做第2次手術啊，開腦手術啊，醫生話情況好唔樂觀啊，需要真係。即係要第2次開腦。係啊，要做第2次開腦手術啊，醫生都講咗啦，如果唔係咁啊，隨時都會話冇命㗎，唔做呢個手術啊。呢個叫做阿 Q，你評論下，你作為男人。即係點講法咧？你首先搞清楚個事情係咪肯定佢出咗軌先出問題先。如果係嘅，依家都唔係追究佢出唔出軌嘅事，依家要救咗佢先㗎。佢依家會隨時冇命㗎。邊有咩契家佬啊？我冇知道呢一回事啊。唔係你，我想問聲嗰個哥哥仔啊，佢係點樣知㗎？係醫生同你講。真係咁嘅，佢生日嗰日本嚟約咗我哋一齊嘅過生日嘅，後尾佢唔返嚟，佢就同我契家佬過生日，開房搞埋。唔係你點知呢件事情嘅？因為當時嗰個120去接佢噶嘛，人哋醫生同我講噶嘛，係咩原因導致佢咁噶嘛？反正冇假㗎。係咁我先知道噶嘛，我哋結婚咗10年。係嘛？佢哋出軌咗4次，每一次我為咗個仔，為咗個家庭，
即係有完整嘅家庭，我都原諒佢，原諒一次又兩次，哦，即係佢出軌咗4次㗎啦。多次㗎啦。計過4次㗎啦，我原諒咗佢好多次㗎啦。喂，今次咁啊家姐，咁你點算啊？你個妹出軌咗幾次㗎喎，大佬？咁你依家先將佢救翻嚟，先追究佢，有冇出軌㗎？咁又得唔得多謝黃四四嘅你啊！唔係係先咪日追究日要緊啊？你冇可能話眼見嗰個仔冇咗阿媽，咁可憐邊個照顧嗰個仔啊？冇阿媽嘅仔點啊？家姐，你個妹出軌咗4次啊！呢次今日唔見咗個平常心嘅，做乜鬼？呢次好咩嘛？呢個阿小毛愛卿，你講啊，愛卿，等下佢死就愛卿聽唔到你講嘢，死咗啦愛卿。仲追究佢出軌呢個話題，仲有冇意義啊？你依家都未人命得，你都唔肯去救佢，唔肯攞家姐錢出嚟救有一個佢。問題，你仲知唔知？你個妹愛卿聽唔到你講嘢，愛卿，阿明明嚟講嘢啊！啊，哥哥，你同你老婆有冇分開啊？冇分開啊，一齊依家有冇一齊住啊有冇寫分開證？未分開證。咁依家佢依家個情況咁危急嘅話，你唔救佢，你做唔做得出啊？依家對唔上眼，對唔上口型喎，係咪啊？對得上啊，冇事啊。唔係我救唔出，或者唔係我做唔做得出個問題，仲有一個問題好嚴重嘅。我個老婆同嗰個計家佬一齊之後，係嘛？偷偷地翻我廣西老家嗰度，我阿爸阿媽，話佢阿媽有咗咩查出咗咩重症，我阿媽辛辛苦苦儲得個6萬蚊，佢全部借齊嚟，同埋仔嗰個教學基金18萬，佢全部同嗰個計家佬用咗。哇！依家咁你個老婆又真係唔好賤格哦。咁真係賤格㗎喎，唔係講笑喎。如果咁樣嘅，阿家姐你仲好意思叫佢去出錢？咁你又驚我家姐出錢做夫妻做咗10年唔係啦，啊，咁你仲可以，我唔係打斷，你哋都做夫因為妻做咗我講嘅事實10啫，咁年啦仲是出錢嘅咩？咁你哋打字啦。你哋嘅財產，我妹都有一半㗎。呢啲佢剩得佢而家將屋企都已經財產你攞出嚟挖到正救家姐啊！可以嗎？了唔了解你？見過一個家姐，你知唔知啊？我同佢財產係有一半啊，冇錯啊。但係你咁樣子同我契家佬係冇一齊翻個老家借咗6萬，仔佢18萬用咗。你依家話家產有一半，我有幾多家產啊？有幾多個嗱，呢個男家姐人可以忍受？家姐，你等我講下先，哥哥。家姐，咁你依家阿妹有契家佬，做乜你唔揾個契家佬咧？同個契家佬感情咁好，你揾佢攞就係咯。係咯，依家呢要救個事都唔知道，依家話要有成日都話我妹有契家佬，我未聽過。等個醫生講嘅啫。你冤枉我妹啊！依家係咪啊？咁佢有手機㗎，佢依家未瓜爹。阿姐姐，你都知㗎喎，你個阿邊個話你之前出咗軌4次，你哋都知㗎喎。之前出幾次佢都知㗎，我同家姐講過㗎，大家嚟擔保，佢話以後冇會㗎啦。到我屋嗰度擔保，家姐你忘記咗啦？你嗰啲係之前嘅事啊嘛，佢改過啊嘛，同我哋講，佢話以後唔會咁㗎啦，要為自己嘅家庭負責任。佢話唔會㗎啦。係啊，唔會㗎啦。倒數第一咪啊！咁點解第一次知道，第二次又去偷去出軌，第二次知道又第3次出軌，第4次又出軌，咁你而家第5次㗎啦喎！倒數第一咪，你邊個嚟㗎？卡住喺度，就前我幫我落嚟先，小燕姐姐。我聽到你講嘅卡乜鬼啫？我呢邊睇你嘅嘴型上啊，對唔上咩？對得上啊！佢好大同你結咗婚10年啦，你唔應該為咗佢做啲嘢咩？你係咪眼白白見佢去死習啊？慣性出軌啦，你邊好意思？邊有顏面叫呢個哥哥俾錢出嚟醫佢啊？講真嗰句。小袁姐姐，我同你講啦，今次而且嗰個佢話要醫生，養小朋友讀書，今次嗰個醫生真係老老實實同我講㗎，佢話當時見到我讀書幾老萬都呃婆嗰時，走咗。真係光禿都喺個床上嘅搬上嗰個120嘅，你話啦，係唔係先？我仲有冇出軌證據啊？乜嘢證據都有㗎啦，家姐。咁即係有晒證據㗎咯喎，家姐，阿生如輝你好，生如輝。其實啦，阿哥嗰隻我呢仲有啊回事我唔知我阿道。媽個6萬蚊啊依家佢出軌，你話佢依家我成日都話佢出要諗辦法軌，我還㗎唔知道我仲佢係邊有錢去出軌我救你家姐啊我又冇聽過呢一回事，你家姐你真係你家姐呃咗我依家係喺度阿爸阿媽冤枉佢。係嘛？我話阿哥嗰隻啊，家姐聽唔聽教？阿哥哥仔，你聽我講兩句啊，唔好理佢啊！呢啲人我話俾你知啊，冇事都話冇錢，
有都話冇，佢都炸走啦，冇錢，唔好醫佢，等佢死。有冇咁深刻嘅人㗎？你喂，人哋有冇佢深刻㗎，唔係我深刻㗎。你要揾就揾呢個契家佬啦，家姐。阿姐小姐仔，我同你圓姐姐佢有講，錢㗎，唔係冇我同錢㗎，你講啊，佢有錢唔你等下倒數第一咪係邊個嚟嘅？我啊，我啱上去你又嗱，放你聽我我講啫，姐姐仔，嗱，你聽你個妹夫啊、姐夫啊、妹夫係嘛？嗱，而家妹夫佢同你講話，處處都有你份嘅，有你份知道嘅，咁你咁樣加一個老實人喺度，你人哋付唔付出錢啊？我啊叫佢唔俾錢嘅，打死唔俾。阿家姐，屌你俾你係都咁嘅咯。聽唔聽到？你不仁我不義啊嘛，做人出嚟就係咁簡單。家姐，你聽唔聽到啊？家姐，大姑娘啊，唔係你不大仁我不姨媽。義啊！啊，聽到，小圓姐姐聽阿唔聽到姐姐啊，我話人哋俾你聽，講嘅你聽唔聽到啊？大姨媽，啊，聽到阿。家姐，你聽唔聽到？聽唔聽得到啊？你個妹夫叫你啊！依家我聽到你講嘢，其他人聽唔到係咪喎。？阿小咁你要圓姐，落去重新練過上嚟倒數第一咪嘅家姐。阿小圓姐啊，係咪家姐嗰個內心過唔去啊？我係幾乜嘢啊唔敢出聲啊！即係知道佢妹係咁嘅原因，佢唔敢出聲啊！係啊係啊，唔敢出聲啊！佢不斷咁樣出聲，你聽唔到佢講嘢咋？真係聽唔到佢講嘢喎，而家你而家聽唔聽得到人哋講嘢啊？冇啊，聽唔到。你一個人都聽唔到。我聽到你把聲啊！講兩句話冇銀紙醫嘅法律，你不如咁樣啦，你聽唔到嘅，你落埋去，你重新倒數第一咪練上嚟好唔好啊？阿哥哥，等我講多一句，我落去太嘈啦，頂唔順。阿哥哥啊，你睇下你會唔會盡一下仁義咯？唔係佢練唔到，佢聽唔到啊！佢話佢啱先佢話阿家姐係咪唔想講嘢，覺得慚愧？佢話個家姐你慚愧啊？唔係啊，唔係覺得慚愧啊，佢聽唔到人哋講嘢啊！咩佢哋兩個咪都聽唔到我哋講嘢啊！依家聽唔到啊，唔係慚愧啊！你問佢倒數第一咪邊個嚟㗎？聽到啦，而家啊，你好，小圓姐姐，聽唔聽到我講嘢啊？聽到啦嗱，你個家姐喺下邊嚟啊，你個大姨媽喺下邊嚟啊！小圓姐姐，佢頭先講話，佢話冇錢唔想救我妹，佢有錢㗎，佢就係唔俾錢我妹出嚟救我妹啊！我妹都話以前佢係有唔啱，佢都改㗎啦。佢依家又冤枉我阿妹，有錢都唔救我妹啊！你呢個叫明明嘅，你講下嘢，明明。嗱，姐姐，我覺得你阿妹應該係習慣性出軌噶啦，講真，你啊唔好同佢揾咁多藉口，因為你做家姐，你絕對係知嘅，肯定會同你講嘅。阿家姐啊，我呢一排又邊個啊，又俾錢我使啊，我又識得邊個，肯定會同你講噶，同你最親噶啦。你唔好同佢揾咁多藉口。冇冤枉我妹啊！之前佢係有做唔啱嘅，依家佢我冇同佢聽到佢講佢有講出嚟出真難啊！軌呢我覺得呢個一回事。哥哥咧，佢可以出於人道旨意幫下佢，但係你要叫佢出幾多嘅話，就係睇佢自己嘅能力噶啦。佢想俾幾多就幾多噶啦。你唔好話再話佢有幾多錢，因為佢話又要養小朋友。我話係你阿妹都唔知有冇錢俾翻嚟養小朋友嘅。又翻去呃個家婆嗰啲錢，佢話要還嘅喎，個老人家啲養老錢嚟嘅喎。係啊，養老錢㗎。我覺得你好辛苦你話儲埋個開口叫佢妹夫攞錢出嚟，你有冇搞錯啊？你其實又好厚面皮嘅，講真，一般人開唔到呢個口噶啦。咁你依家都要救我阿妹先㗎。呢位咁你家姐，我問你係佢家姐，咁你係佢係你阿妹啊嘛，咁你可以救佢㗎。你有社保，係啊，你可佢有社以救啊。保㗎。咁你當日同佢過生日個契家佬做咩？你唔去揾佢啊？你成日揾你妹夫啊？冇咗。邊有契家佬啊？我都未聽過呢一回事，係佢自己成日都話我妹有契家佬，佢哋係合法夫妻㗎，你妹夫佢唔俾錢。講以上你點冇契家佬啊？你嚟見證嘅喎，你同你阿妹協保證過，你妹以後冇再揾契家佬嘅喎，呢個事實係事實嘛？咁我哋係如果係咁樣，姐姐你唔好抵賴啦。其實你哋知嘅，拉到醫院個個都知嘅啦。姐姐你唔好話唔知啦。冇錯，我根本就想問下，冇，成日都話人哋有契家佬，我唔知呢一回事。呢位哥咁啊，滅哥，租啊，倒數第一咪啊，你問啦，你問啦，想問嗰個。我妹夫啊，阿陳偉啊，你唔想俾錢你啊，唔好冤枉我阿妹啊，整係啊，我冇成日都話我妹有契冤家佬，我冇你阿妹有咩原因入呢啲係醫生院啦？講嘅，唔係我講嘅。成個醫院都而家咁你係知道啦啱先你都講啦，佢冇理由無啦啦噶。你話佢爆血管嘅邊，唔係佢腦梗嘅邊個送佢入嚟啊？係啦，邊個送咧？你話啦， 120係咪你唔好講，肯定有人報嘅，你唔使講大話啦，家姐。 1200係咪嗰個契家佬報嘅？點知啊？如果佢唔報嘅話咧，佢就等於係佢會犯罪嘅。我同你講，佢梗係滅租嚟嘅。
佢唔認啫嘛，佢梗係知啦。冇理由唔知㗎，佢講大話啫嘛。冇理由唔知嘅家姐，你唔使喺度講大話啦。首先，如果佢摁到自己腦梗嘅，如果呢個人唔夠嘅，佢會踎監。我話俾你知。嗰個契家佬打電話，佢要即刻啊！就算佢偷某程都好，佢要即刻要送佢去嘅。如果唔係，佢要踎監嘅。如果你個妹釘雞咗咧，佢就要即刻佢就要即刻俾人捉鳩柒咗佢噶啦，係唔係啊？冇錯，我想問下。係唔係咁樣嘅做小律嘅？有冇律師啊？唔係，佢而家佢都有罪㗎，佢都有罪㗎。佢而家如果佢同埋佢搞過，佢一樣係有罪㗎，冇得傾㗎，有牽連㗎，冇得傾嘅走逃唔到㗎，法律上都逃唔到㗎，走唔到㗎，走。冇係啊，我就錯先，而家我就嚟點講啊，終於你真係有個要問嘅，你覆佢要覆。誒，而家我想我唔識問下，，我唔識得亂個講啊。你有雙魚輝，你咪出聲字，有個人想問啊，你問我下。上咗嚟啊，我想問下，問下。頭先 cut 住喺度。冇嘈先，我想你等下先。問下，啊，我想問下，咁佢喺邊個120去邊度接佢去醫院㗎？ 120接㗎。我知道去邊個位，去邊嗰個契家佬打度去邊個？電話㗎，嗰個契家佬仲親自送佢到醫院㗎，喺酒店喺308嗰度接佢要㗎。咁講法，醫生又講咁咪死火啦過去咯，邊咁啊，肯定有假嘅係同個契你要咁講法？家佬係開房啦。咁你咁仲可以為開房搞到出軌㗎嘛高潮嗰時扭出血，然之後個契家佬打電話叫120過去接佢嘅，當時個契家佬送佢到醫院嘅，走咗嘅。因為我遲咗，我唔見到呢個契家佬。走唔到，一樣追究佢嘅。你睇住啦，我講嘅。因為當時醫生同我講啊，佢話一個男人送佢過嚟嘅，打電話叫咩送佢到嗰度嘅。阿家姐，你先到嘅，你應該見到個契家佬㗎。我咪見到，冇認成日都話係啊，見到唔係啊契家佬唔係啊，成日都醫我妹，啊呢個你就哥哥仔啊係擺明就係唔想攞錢出嚟醫我阿妹。姐姐，我想問聲你上喂，倒數第一咪，倒數第一咪先生，唔喺度使。發生關係㗎，喺度上發生關係。幾次，上幾次你咪知嘅先。你講下啦，倒數第一咪，你講乜嘢啊？係咪我啊？係啊，你講啊。我問過家姐，我上幾次佢咪知嘅先。而家成日講又話英網佢，個哥哥仔講我咪上幾次佢都知嘅咩？知㗎。之前人哋都話，之前啊係為咗家庭同我哋承諾過，同我哋屋企人承諾過，為咗家庭唔會出去再做俾你呢啲對唔住家庭嘅嘢。啲緊送佢過去，仲有假嘅醫生都講嘅。嗱，哥哥仔，嗱呢個哥哥仔啊，呢家佢個老公啊，我教你一樣啊，你出住人道主義，你就跟住報案先，佢一樣走唔到嘅，佢一樣係追究佢嘅，你唔使講啊，有咩出問題佢一樣有罪。我肯定要報。啊，你報咗先，因為佢打120唔代表報咗㗎，明唔明啊？未報369㗎，因為佢送佢過去，佢驚住危險，驚住出問題啊嘛，你明唔明啊？啊！佢一定係追究佢責任嘅，有咩問題佢肯定要負擔責任嘅。你不奉獻啊！你唔信啊？你即刻你同律師公講睇佢有冇責任啊嗱？因為你呢單嘢係你有你嗰個咩啊？嗰個奸夫同佢出問題噶嘛？乜強佢追究責任嘅乜咁易啊？咁簡單。 308有監控㗎。一個要救佢，係嘛？咁人哋開房咪一定係搏嘢噶嘛？人哋傾偈唔得噶咩？有冇嘢？有你唔好講個幫字啊，封號㗎。開房可以坐大啲啊！你真係咁樣講嘅又咁人哋係坐大點唔得啊？人哋傾偈唔得㗎係。姐姐你唔好強詞奪理啦，你唔好強詞奪理啦，家姐。真係㗎。當時係冇呢個妹夫啊嘢喺度㗎。呢個妹夫啊，你聽緊㗎，你知道唔知道？你聽清楚你嘅大義啦，係嘛？喺度攪拌緊喺度啦，係嘛？喺度記啦，係嘛？喺度撥爭即強權奪利喺度，啊就同佢辯駁，同阿個妹辯護喺度。你報咗案先，你人道主義不管你。而家係死雞撐飯蓋啊！冇做。而家係死雞撐飯蓋啊！咁你話夠唔夠啊？直播間嘅人？我係想問下直播間嘅人，即係我自己嘅老婆係咁樣子，你認為我夠唔夠啊？係嘛？如果唔係咁就一定夠嘅，拆我埋我要俾。如果唔係出現呢啲問題，絕對冇人唔報。
即係佢唔係咁樣子嘅，我肯定夠買屋啊，我咩都夠噶。冇做點夠啊？喂，呢個契家性質唔同啊大佬呢個契家你同埋人哋快活乜嘢都唔幾次嘅啫，你上幾次仲要翻嚟揾我俾錢，唔啱咁你依家係咪要救咗佢？救咗佢條命啊？喂，點救啊？你追究嘅人哋人有冇出軌先㗎？依家係隨時會死㗎。阿家姐要救你就揾呢個契家嗰啲嘢係佢自己攞嚟嘅喎，唔係揾我。我自己有家庭㗎，我點我已經攞咁多錢出嚟啊？咁你係佢妹喎，你係佢家姐喎。你要救你哋自己諗辦法。姐姐，你話點算啊？我無能為力㗎啦。條人命嚟㗎，唔係啊，唔係一條草嚟㗎，人命啊！咁你做死人貓家姐第四次啦，你不如先。你不如咁樣啦，唔使咁激動。阿哥哥，你唔使咁激動嘅。你首先要揾個小樂，然之後呢，你睇下，如果你話你想救翻你老婆嘅，追究呢個閪佬，你話你冇錢，睇下可唔可以追究攞啲錢翻嚟，去先去救咗佢，佢要第二次開爐係咪？係啊，件事情係因嗰個所謂嘅咩枯萎引起嘅，你肯定要揾佢先。嗱，你睇唔睇得到啊，姐姐？你睇唔睇得到啊？個個都勸啊，呢個你個妹夫咧就唔夠嘅。咁其實咧，出於人道主義咧，我哋都係可以略盡綿力咯，啱唔啱啊？我依家都有攞少少錢出嚟㗎，唔好話我都有攞錢出嚟你救我妹㗎。咁佢係咪應該又要救咗我妹先去追究佢有冇做錯事啊？有冇出軌呢件事啊？一二三咪知道啦。如果一家姐呢個我無能為力啦，因為依家真係冇錢。你唔係話冇錢㗎？我已經對佢非常之絕望㗎啦，真係諗住以後都冇以後㗎啦。你係佢老公嚟㗎。雖然而家我同佢面前有扯證，但係你做咗呢咁嘅事。你叫呢個契家佬出口冇嚟揾我啦，我冇能為力。我唔知你邊啲係佢嘅邊個係佢嘅契家佬，我唔知呢一回事。你成日都話佢有契家佬。呢個哥哥，如果你喺對面嘅同你嘅大家姐講話，你一生嘅包。你係個老公，你就要對佢負責任，因為你哋啲仲有證喺度㗎，你咪扯證㗎。阿家姐，我同你好認真咁講一句，前3次你哋保證佢以後都冇會再出去。咁啊掂啦。呢啲係你哋嘅責任，唔係我嘅責任㗎啦。我想問明白冇？雖然我而家係佢老公，係佢合法嘅老公，但係當時你哋已經保證過啦，今次又再次出現問題，係咁大嗰個問題，你話嚟我，你叫我負責任，你問直播間嘅家人們，我需唔需要負責任？你倒數第一咪啊！呢個男人見到佢自己老婆搞成咁嘅，仲要出錢咩嘅？倒數第一咪啊！倒數第一咪啊！唔係你假如你老公出軌，出現呢種咁問題，你會唔會救先？佢嫁俾你啊，生就係你嘅人，死就係你嘅鬼，你點都要咁你就由得佢處理佢係啦，阿家姐。小燕姐姐，你可唔可以叫直播間人幫下我啊？邊個幫你啊？你講到點算啊？依家人哋佢家呢個係啊，我幫你啊！你睇下有人哋肯唔肯啊？嗱，你見你成萬多人喺度，萬幾人喺度，睇下有冇人幫你嘅？你自己打個字，睇下有冇人幫你。你哋呢啲啊，自己管好自己嘅老婆啊，喺度吱吱就叫人哋啊，叫人哋殺妻啊！依家係啊，唔係幫人啊，係害人啊！係你個妹，係你害人啊！咩水咩性嘅啫？你好啊，倒數第一咪。你哋自己嘅老婆顧好未啊？喺成日教人哋殺妻啊！啊，你仲有咩講嘅？講啊，等你一個人講。唔係啊，倒數第一咪咪有個男人嘅，倒數第二咪呢個男人你又講下嘢。我冇匿名啊！我匿名都點解冇匿名得到啊？你講啦，你冇匿名嘅。冇匿名，冇話妻人道呢嗰隻男個你一有情呢就量力而行去救下，因為你有睇下陣面個仔女個面上，將來你點對面對你個仔個女係冇？調嗰妻人道你點賠啊？有多餘個錢嘅情況下，你應該去救一救啊！因為點壞都好，始終都係你個阿仔個阿媽嘛，係冇？你要係咁講到呢啲嘅話，咁我哋重新一結啦。咁啊，阿鄧漢光，你覺得俾幾多好啊？
即係啱先嗰隻匿名冇講係7萬嗰陣時，你係有多餘個錢個情況下，呢應該教一教。要俾幾多左右？有錢㗎，唔係冇錢㗎，佢有錢㗎，唔想攞出嚟㗎而家。60萬存款咯，你肯定去教啦，係咪咯？咁俾幾多啊？媽度都攞咗6萬啦，已經啊！你睇嘅有幾多咯？攞咗18萬。幾多天文數字，你肯定冇教得起㗎啦，係嘛？即係講你有多餘個銀紙，假如你都有存款有50-60萬咯，係冇？個10萬以下咯，你都係去教，因為你有睇到仔女，你將來你點面對你仔女咯？你可唔可以叫啲直播間啲人係嘛？幫下我啊，或者幫下我妹啊？依家點算啊？你嘅意思，假如你個老婆咁樣做，你都願意出錢係嘛，哥哥仔？冇人老婆咁樣做，即係講你有多餘個銀紙，你唔係，我而家同你講呢個問題。我而家同你講，即係假如你個老婆咁樣做，你都願得錢出嚟，係咪咁嘅意思？咁你點面對你將來你個仔女啊？唔會夠啊！喂，面對將來佢拎清晒屋企啲嘢走咯喎，連家婆啲錢，連個老母啲錢就6萬，連埋嗰度20幾萬噶咯喎。你教到佢先離婚都冇所謂。直播間啲人啊，直播間依家咁多人啊。咁你個仔女點面對咯？你仔女咯，佢有仔有女嘅喎，喺冇仔女就講喎。咁佢點面對啊？佢嘅事，咁佢唔使揾個契家佬啊？行去作佢係噶啦，而家嗱我同你講啊，嗱哥哥仔，咁而家人命關天嘛，而家人命關天嘛，佢冇係選手選腳噶嘛。阿哥哥仔，嗱有個問題咁樣嘅，嗱你等陣先啊，生余輝有人話幫佢讀一下佢聽，依個姐姐話先救你個妹，你要想救你個妹咧，你就咋臨咧就報369追究呢個契家佬，叫佢出錢醫你個妹。係冇錯。如果可以啊，我唔拎咪上嚟啊！有人如果可以幫我一下就。佢而家唔係拖1年2年都得啩，唔係追究契家佬係另外一回事啊。有人可以幫下我就。嗱咁樣咧，你哋唔好出聲字。咁呢個姐姐咧，佢而家咧就急，佢話佢如果有人願意幫佢嘅話咧，佢就唔匿名上嚟。咁你哋你直播間嘅人，你哋願唔願意幫？願意幫嘅打個1。我就如果多人嘅話咧，我就叫佢唔好匿名上嚟。但係咧，我要證實下真定係假定係點樣先嘅喎。邊個嚟㗎？我落先啦，我唔匿名，我落先啦。有冇人幫啊咁啊？幫鬼幫馬啦，做埋咁嘅嘢，仲有人幫嗰個燉乜嘢光啊？話嗰啲震地嘅。邊個啫？邊個俾錢？喂，個妹夫個喺咪度啊？喺度。喂，陳偉。我唔會跟咗你10年啦，做夫妻做咗10年啦，我同你無情無義㗎。阿靚女，邊個用壞邊個俾錢？借部車都係㗎，係咪啊，輝哥？俾錢講得啱。咁依家話醫院話要用幾多錢，你就應該要俾幾多錢入去幫救我阿妹啊！問題係佢用咗10年未壞。個妹夫啊，我同你講啊，嗱，唔係我用咗10。喂，係睇喺度。佢都用咗我妹10年啦，仲要生埋個仔喎，冇公路都有苦路啦，係咪啊？你報咗轉先啊，報咗轉369介入先啊，早啲介入咪早啲做數㗎。咁你告佢啦。小姐姐佢有錢㗎，唔係話冇錢啊。你告佢啦，你不如揾個小女告佢咧。如果咁樣嘅，錢仔養仔女啊！冇錢啊！你咧真係有錢就要醫㗎，你個會做埋咁嘅嘢就要幫啊！你揾啦！如果你揾到告得到佢嘅，你就揾啦。因為我妹同佢又未扯證啊。依家又見死不救啊！咁佢盡咗佢嘅能力啊嘛，姐姐。我妹點等得咁耐啊？而家話隨時冇命㗎，唔開第2次腦喎。阿姐姐啊，我同你講啊，你有冇讀過書㗎？唔係揾我。阿姐姐，你有冇讀過書㗎？你仲話要告人啊？嗱，你哋唔好出聲字啊！我問你啦，嗱，阿生如輝，你又唔好出聲字啊！嗱，咁我問你啦，咁你就算你救，咁救幾多錢咧？花咗落去救唔翻嚟，咁點樣？咁就算救咗翻去後續嘅主理係咪你哋指理先啊？阿大姨媽，如果係嘅你就如果係嘅話，你要講清楚喎。咁我又要問下我直播間嘅人願唔願意幫你喎？小燕姐姐，不如我連名唔匿名上嚟啦。直播間依家有1萬人，冇㗎嗱，我話我啊，幫有咩好幫啊？做埋咁嘅嘢，唔係我係唔幫，冇得幫。做埋咁嘅嘢。嗰啲人叫我唔好幫嘅啫，其實我都想幫你嘅。幫咩幫啊？幫我即刻拉黑你啊！嗱，你睇睇趙燕娜唔係話講話我最中意你聽呢句話啦，一講到錢嘅嘢。係啊，因為佢做埋咁嘅嘢仲要幫啊！
點樣啦？個細路交代咁啊，直頭話係啊，所以我都唔幫㗎。其實我準備幫㗎啦。其實我好大方嘅，但係我準備幫嘅，但係我而家我都唔幫你。嗱，呢個第二我幫你，我幫你唔係你等阿小娟都幫啊，個都唔幫啊，最有錢啦，小娟啊，等阿小娟賺咗100萬嘅。教呢個妹夫，你去醫院。有面口啊！唔係，妹夫，聽我講，妹夫嗱，而家要幫你。仲話幫隻鬼咩？幫唔幫？你唔叫我幫。邊個生完飛你唔好出聲字，你聽下蟲蟲飛點樣幫佢先啦。妹夫，嗱，聽我講，你幫呢個出軌老婆咧，解決一啲痛苦嘅問題。嗱，前夫哥，唔係，呢個妹夫聽我講，你喺醫院簽4個字，放棄治療，咁就一了百了噶啦。咁佢又唔使咁痛苦，你唔使，係喎，又唔使眼冤。咁呢個你自己諗喎。呢個好辦法喎。嗱，有啲人咧嚇，明未啊，妹夫？度咧道德綁架我，叫正我屌你個屎忽啦！仲有一個方法㗎，問個小圓攞個廉恥，買2支電動牙刷去塞佢就即刻醒㗎啦，冇事㗎啦。好嗱，我就唔講你點樣啦，因為你自己阿妹咧就出咗意外，做咗呢啲嘢，大家都唔想嘅。但係我哋直播間咧又冇人願意幫，真係冇人願意幫嘅。就算你唔匿名嘅話咧，啲人識晒你，你仲衰我同你講。阿姐姐仔，嗱，阿姐姐仔，你聽我講嗱，而家我平心靜氣同你講兩句啊，你個大姨啊，嗱，你個大姨，如果你聰明嘅呢，你就查聲揾個律師，就首先第一時間報警，同埋揾律師去揾嗰個人出嚟，叫佢咧剪去。啊，好過揾你，好過勒索你個妹夫好唔好？最高章係咁啊，話俾你知，佢一定有責任噶，走唔拉嘅佢。因為我真係冇錢噶啦，家姐。冇啊，冇錢啊，我知你冇錢，我又冇錢，我知道你冇錢啊。因為一而再，再而三，你就4個字就可以解決呢件事噶啦。放棄治療，簽你個名，3個字、7個字解決晒噶啦呢件事。你用咗10幾年都冇事，佢一用就用壞咗啦。人哋咧醫生都話隨時會冇命噶，第2次手術你依家要做噶啦，嗰個開腦手術啊。阿大姨啊，阿大姨，你平心靜氣同你講啦，睇萬多人有冇個人幫你嘅？我叫你行去啦，你信我啦，我話俾你聽啦，你信我講，你查先去揾嗰個你個家，你係個妹，你個妹個家監護啊，揾嗰度就最大責任，佢有你冇你都做噶。依家人唔定醫得咁佢收嚟講揾佢㗎，追究佢追究佢嘅錯，追究咩奸夫啊？邊有咁多時間去追究佢啊？仲有咧呢個姐姐啊，你以後咧唔好喺我直播我建議直播間嘅朋友仔咧唔好喺我直播間講中某籌嚇，因為咧我呢個直播間咧係唔可以嘅，因為係非法罪乜嘢知㗎，我係絕對唔會做呢啲嘢嘅。係啊，冇唔準做嗰啲㗎。係啊，而且咧我真係冇咁多銀兩啊。啊！你話你輸人有錢嘅，你加我贊助俾你，咁咪唔同咯，係嘛？係啊，我冇㗎，我真係冇㗎。你咪整嗰啲啊！阿輝哥咧講兩句啦。我冇話要幫佢啊，大佬。如果我要幫嘅話，我呢啲嘢啦。拉你幫幫。講啊，仲有飛都講兩句，講兩句先。妹夫嗱，講兩句先啊，仲有飛講先。我建議你就係叫實仔去走去驗下 DNA 啊。因為你老婆已經出咗軌咁多次，個仔，我建議你。嗰啲佢識做噶啦，係啊，嗰啲佢識做，即係講兩句啦。嗱，呢個人哋個老公，咁你又用咗10幾年都冇事嘅個人，咁啊人哋一用就用壞咗咯。咁啊邊個用壞啊？邊個俾錢就係好正常嘅，呢個社會都係咁噶。我哋借車用都係咁啊。嗰啲人好煩嘅，我幾時話幫佢啫？我已經問下直播間嘅人會願唔願意幫下一個咁樣嘅即係願唔願意幫下佢？佢而家出現咗呢啲咁樣嘅困難，咁大家都唔幫咯，咁咪唔幫咪算咯。嗱，鳩就我做乜鬼啫？直播間啲人你聽清楚，小丸嘅意思係即係你啲人抵唔抵幫佢咁嘅意思，唔好會錯意，唔好話用文字幫佢。你哋唔願意幫，你哋咪幫，而唔係話叫我去幫或者點樣。講出嚟個意思喺直播間，你哋萬多人都係咁講，即係佢嘅意思話，即係願唔願意幫佢咁嘅意思，唔係話叫你俾錢去幫佢。你借個朋友嘅車用。人哋用咗10幾年冇事嘅，唔幫咧。用咗10幾年冇事嘅，突然間你借個朋友車用壞咗，你會唔會整翻佢先？你揾個契家佬就係啦。屌，仲俾人哋做節奏，我都話啦，我都冇話要幫人哋，人哋佢咁樣問，我就直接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你哋願唔願意幫？咁你哋唔願意幫啊，個個都唔願意幫啦，咪算數咯，係咪先？而唔係話我要幫佢喎。嘥時間嘥口水啊！
係咪呢啲嘢有咩冇話要幫佢喎，我問下你哋意見，你哋幫嘅話，我又跟風隨波逐流嘅啫呢個大喎。義啊，呢個大義啊，你信我講啦，你住咗呢個辦法可以幫你嘅。但係你睇睇你咁多人有冇人贊同話叫你個妹夫去俾錢嘅？因為你已經呃到佢冇錢啦，我都知你個妹夫冇錢喺佢點俾啊？俾條命你啊？我點俾你啊？嚇！我食飯都冇錢你睇唔睇到啊，姐姐係冇人願意幫啊，冇人願意幫咧，你就你盡自己嘅人能力啦，好冇？啊個大義啊，你對呢啲就得你自己係親妹嚟嘅，唯有你自己要做啦。啊，你自己要揾你報369揾人哋做先啊！呢係咪啲係全部都黑㗎？依家係人命啊，唔係棵草啊！你咁講點解佢做埋咁嘅嘢？隨時會冇㗎，會隨時會死㗎。第二次手術，依家要即刻，你一兩日啊，好危險啊！醫生都講。佢早日歸去啦，做埋咁嘅嘢，醫翻生日費啦，醫好咪又走。嗱，呢啲係人哋俾意見啊嗱，咁因為咧呢條係一條人命嚟嘅，我就唔評論咯，盡自己嘅能力咯。如果你屋企有屋嘅，你咪當咗佢咯。你講唔講得服啲人先得㗎？大義喎，你講服我哋都得㗎，我哋同你3九唔識質㗎。明唔明啊？我有咩必要走中傷你啊？你係做啲嘢出格，係冇人贊同，10個有9個冇唔願幫嘅，咁你點啊？你點啊？你話俾我知點啊？你話人哋嘅心黑係你黑好唔好？阿小賢姐，我講幾句啦，好唔好？你講啊！阿家姐啊，真係我而家真係冇錢㗎啦，你要揾咧就揾個契家佬，我個心好攰嘅。乜咁多啊？你個妹夫你走所以阿家姐，你真係你有錢嘅，你自己諗辦法啦。我知道你依家有錢，唔係話就算我有錢嘅，我都要留低啲養仔㗎。你啲錢係我妹有一半㗎，你依家都係見死不救。你個妹冇錢㗎啦，你阿妹起身就問佢攞咯。就算咁，你哋呢班人都唔係人嚟嘅，心黑㗎。家姐啊，我同你講，我冇錢。我啊啲魚食咗啊，條魚都食擺入尾啊，大佬。我唔得閒啦，就咁啦。你喜歡救就救我啦，就咁啦，好唔好？你講多冇用啊！佢冇資格救你㗎，係嘛？叫你老婆啊，計起身就問你攞錢啦。唔同你睇佢籌你咁多啦。簽4個字啦，放棄治療啦，唔好拗咁多啦，費事煩心啊！你聽唔聽得到啊，姐姐？佢唔得閒啊，佢唔得閒啊，佢唔想救啊。你不如你盡你自己能力啦，順其自然啦，係咪先？如果佢係天道自在人心嘅，佢有人心，即係點講咧？佢有人心嘅。你話乜嘢啊，生兒輝？佢個人咁善良，都逼到冇辦法。一個人逼欺善良人啊，真係冇辦法啦，逼到佢都冇計啦。你知唔知？佢都想佢，但係你抵住啦。喂，大佬，你頂唔頂得住啊？大陸冇大件事喎。呢個朋友仔話乜嘢？佢話評論員講咁多啦，一個好似乜嘢咁樣。佢話你第日借人部車唔好踩咁盡油啊，咪踩壞咗就大鑊噶啦！屌，我冇機會借人車啊！話點解要買屋救一個經常出軌嘅人啊？咁佢家姐要救，咁肯定要買屋噶啦。咁佢家姐救係咪先？咁你規定嘅啦，你整爛人哋部車，咁人哋借部車俾你，唔通你整爛唔賠啊？冇得講嘅，例牌嘅。佢家姐要救佢，佢係咪要買屋啊？係咪要買屋㗎？你冇理由要強加於自己嘅妹夫身上㗎！你用咗咁多錢，嗱，家姐買咯，啱唔啱先？買咯。咁你家姐你有能力嘅，你買屋咯。有人話等我教，我同佢非親非故嘅喎，大佬。頭先嗰個啊，你話教下我直播間嘅，你話我識得你嘅，你妹識得我咩？佢阿妹唔識得我噶嘛？就好似你咁樣，你幾廿級燈牌嘅，咁我都有機會俾200-300蚊你，係咪先啊？咁你問題係你入到嚟燈牌都冇，我又唔知道你邊個嘅，我點俾你啊？我點人道主義啊？啱唔啱先？頭先係等我講啦。佢哋咁多人連咗，你得多錢啊？得多錢會仲俾你？而家得2毫子㗎咋？你哋連上嚟，我先至得2毫子㗎咋？屌！我做到死我都冇咁多啦。5毫啊？唔使2毫咋？要打稅㗎。仲要打稅啊？係啊！打稅都唔打2毫咋？2毫咋？計2毫咋？唔使我激動啊，小姐姐。一半仲有打稅，咪得個2毫子咪好多啊？一半之後仲要打稅啊！2毫咋？屌！
以後啊，你以為啊？所以我見到一有人加價，我死猛加咩啊？而家收稅啊，好嚴肅㗎，你明唔明啊？你偷稅漏稅仲死冇？頭先嗰個鄧漢光話有多餘嘅錢就幫我，錢都有多餘嗰個。唔好講呢個話題啦，唔好講呢個話題啦，我好光榮㗎，因為咧我哋嘅國家。K 哥，我問佢，如果假如佢老婆佢拎唔啲錢出嚟？佢走啦！屌！啲人以為我賺鳩柒咗你好鳩多錢啊！真係執人袋紙你話鳩柒我錢出嚟。我話咁你個老婆咁你拎唔拎啦？個人嗰隻。以後啫，首富夫。